今日係第3日，早上10點搭3，我哋啱啱去完五彩灘，而家呢，我哋去第2個景點，叫做和林啦。車上嘅朋友，如果而家瞓着覺呢，就真係走寶啦，因為有咁燦爛嘅風景喺公路嘅兩旁，真係世界少有。冇幾耐，我哋嚟到一個中途站，去洗手間鬆下腳骨，然後進入喀納斯啦。我根據巴士嘅速度，將個相機校到1/1000至到2/1000。我想將沿途美麗嘅北疆風景記錄起嚟。9月中係最佳嘅季節嚟睇樹木嘅顏色。如果你想睇一大片青綠色嘅草原，你就要4、5月春天嗰陣呢嚟北疆啦。咁呢條河流最終亦都會點？你睇呢啲河水幾清透，佢係喺附近嘅雪山溶咗嘅水，一啲污染都冇㗎。好啦，嚟到呢個站呢，我哋要離開個大巴士，自己手提行李去坐細巴士啦。Hello，呢邊。哦，呢邊。我哋而家由烏魯木齊呢嚟到和木呢笪地方啦。各位遊客你們好，歡迎您乘坐和木景區公交車，車的乘客做好準備。有人話喺和木秋天嘅景色呢，好似童話世界，我都同意。落唔到嘅嗰個位置落，沿途咧就係點咧？入到農村入邊，農村喺上面影落嚟。我哋而家經過和木嘅舊村，但係呢度呢已經唔准起新嘅酒店啦。呢度係和木新村。因為近年大量嘅遊客湧到呢，所有啲酒店同埋食店呢都喺呢度發展嘅。呢度有一紮小巴，任坐唔嬲，因為個票價已經喺入場費度包咗。呢一區叫做和木山莊，就喺地圖右手邊個紅框啦。而家我哋攞住自己嘅手提行李去食晏啦。能不能出來接一下？和木山莊，我哋擺晒啲行李喺呢度，行上前少少間餐室度。我哋好中意雪姑七友，影翻張相先。你估呢餐好唔好餸呢？有10幾樣啊！
食完午餐做少少運動，步行4分鐘就到酒店㗎啦。好靚啊！呢度呢一堆好茂盛嘅細花仔，睇起嚟好似冇人打理咁樣。其實佢好配合呢度嘅環境，俾你一個好舒服嘅感覺。呢間圓形嘅建築物就係接待處同埋餐室。有幾多間酒店個主樓係得2層樓，前面有咁靚嘅花園㗎？呢個巴士站喺酒店步行4分鐘，佢有3條路線，就係坐呢一種巴士啦。而家我哋由和睦嘅新村去到和睦嘅舊村。再打出来是吧？那边有热的。走吧，去那里边坐一下吧。坐一下。呢度有條橋叫做和睦橋，下低呢有條河叫做和睦河。個個遊客呢都會走嚟呢一區影相打卡㗎啦。而家我哋嘅位置呢就係由酒店嚟到和睦橋啦。而家我哋過咗呢條橋，慢慢沿住呢條路呢，跟住個導遊上半山啦。呢個牌慶祝維吾爾自治區成立70週年喎。往日呢，好多遊客租呢啲少數民族嘅服裝，化晒妝嚟呢度影相嘅。今日呢，好少見啦。呢度啲木樓梯做得好矮，又好寬闊。所以上落呢都好舒服。呢啲樓梯帶我哋上去2個平台，一個高啲，一個矮啲。我呢去矮嗰個就算㗎啦。和睦呢個地區呢，冇明顯嘅夏季，只有春天同埋夏天。到冬天呢，度度都係白雪，有7個月咁長。無論咩季節，和睦呢都俾人一種與世隔絕、寧靜嘅感覺。
呢度有個樓梯係上高層嘅平台，我棄權啦。卒之我哋上到低層嘅平台啦。呢度最高呢都係2300個米，咁我喺1000幾米嗰度呢，一啲都唔覺得呼吸困難。係時候落去啦！你睇呢條樓梯幾靚？呢度有條全玻璃做嘅透明圈，睇起嚟好靚，但係要兜個圈至行得到，所以呢冇人用㗎。呢隻雙峰嘅駱駝裝飾得鬼咁靚，睇下唔使俾錢。坐上去影相，梗係要俾錢啦。喺森林騎馬漫步，有倒影。我追住佢影相，但係都趕唔切影第2張啦。我哋而家落返去和睦嘅老村啊！好多遊客中意同小綿羊影相嘅喎。呢張相我叫佢做 Beauty and the Beast， 你哋同唔同意啊？这里还没有小羊，这里还没有小羊，这太美了。呢度有羊肉串燒喎，呢個阿伯喺度切，佢個仔喺度篤，佢個伙計喺度接生意。上面咱們家餐廳有抓飯拉麵。佢個親家老爺喺隔離整麵餅，因為好多時食串燒呢係加個麵餅嘅。佢阿哥呢就負責燒烤，呢種一條龍嘅服務呢，佢成個家族做晒，哈！目前和睦嘅居民呢，只有1800人，佢哋係蒙古圖雅人聚居嘅地方。聽講呢度有啲民居呢，可以租俾啲旅客㗎噃。而家趁呢度冇乜嘢人，我冚槍飛返一轉先。
Halin salhi amar menda sona Hundurur olsun sudir şivnen Erkçülüni doğanız çön sana Endimini zuru hamar tayfşanna Suledet talmin namgul bambayn Yazgar gui orgun tengerindor Ekçelik domin zoylun orsan Suledet talmin namguldan Sarını gerilt şunun dolur alxanı Haddin utsat zurxte çapını Alsın hundit homik şiglını Ertni dorsam jiksal kişilini而家我哋夠鐘返去酒店食晚飯啦。哦，原來今晚呢係食火鍋喎，我哋梗係要求佢個湯底唔辣噶啦。嗱，咁呢度咁多雞呢，真係唔辣噶喎。呢間房嘅面積呢都算大，但係個裝修呢一啲都唔豪華，應該係值3星至4星之間。呢間係另外一個團友間房，好似仲細啲添。但係喺外出睇嚟呢，就零舍靚嘅。呢種2層樓斜屋頂有前後花園嘅民居係好多人嘅夢想。聽講呢間酒店呢喺和睦呢係最新同埋最貴嘅。現在係9月中，好多遊客嚟呢度睇秋天嘅風景。呢度啲屋2層樓，房間唔多，所以競爭好大。我哋嘅房租折實呢係人仔2700蚊，抵唔抵呢？人見人知啦。臨瞓之前，我見到啲燈光咁靚，走出嚟影返幾張夜景先。Suledet talmin namgul bambayn